又到咗優質生活由此起嘅時間啦，今日我哋繼續請嚟多倫多大學牙齒修復專科嘅林香恩副教授，Dr. Lim 你好。你好。今日咧，教授會繼續同我哋講解下呢個關於牙齒健康嘅問題啦。咁其實我知道喺牙病或者係其他牙周疾病嘅初期咧，我哋係唔知道佢哋有咩症狀嘅喎，所以好多觀眾朋友咧係忽略咗㗎。咁林教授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一講呢？呢個你問得好，係因為好多病咧喺身體裏邊咧就係開始唔係幾明顯嘅。咁好似糖尿病啊、高血壓啊、心臟病，連 cancer 都係一樣。咁開始之後咧，開始嘅問題咧就唔係咁明顯。咁一樣牙周病呢個問題咧，開始嗰時咧嘅觀眾要知道咧，根本冇咩感覺㗎，唔會話痛啊或者敏感呢啲。咁但係唔係話表示係健康嘅，已經開始有啲問題㗎啦。咁其實初期咧，除咗我哋嘅牙肉流血之外咧，其實有咩其他嘅症狀咧？咁流血呢個係最大嘅情況啦。如果觀眾係刷牙或者食嘢，跟住見到有啲血咧，咁呢個就表示開始有啲唔係幾健康啦。咁呢個第一。咁第二咧，如果喺鏡裏邊睇到好似牙肉特別紅啊，或者特別腫啊，咁呢個都係有啲問題。或者佢咬嘢食嘢嗰時好似唔係幾夠力啊，或者佢直情摸到佢自己嘅牙開始鬆啦，呢啲都係唔同嘅情況，就表示可能有呢個牙周病嘅問題㗎啦。咁其實咧，我哋知道咧，一般嘅牙齦同埋牙周嘅疾病咧，都係因為其他原因引起㗎。其實有啲咩原因呢？有唔同嘅原因，最大嘅問題咧就係菌藏咗喺牙肉嘅下邊，過咗一段時間冇好保持乾淨。咁呢個菌咧有個機會就將個骨收縮咗，咁呢個係一個最大嘅啦。咁其他都有其他原因，就係抵抗力。咁病人嘅抵抗力係好重要㗎。咁菌一定係嘴裏邊，其實我哋需要個菌㗎。咁但係如果你抵抗力唔好啦，例如糖尿病啊，或者病人食煙啊咁樣嘅情形咧，就會令到個牙周病係越嚟越嚴重，因為呢個抵抗力咧冇呢個能力去將個菌醫佢。咦，原來咧糖尿病同埋食煙都會引起牙周病嘅咩？係，呢個就係因為抵抗力嘅問題。咁我哋知道如果觀眾係唔係保持乾淨，菌藏喺嗰度過一段時間咧，而且佢哋仲係一齊有食埋煙咧，咁呢個就令到個牙周病咧越嚟越嚴重，越嚟越快咁樣。咁係因為抵抗力嘅問題。其實我今日知道咧，林副教授帶嚟咗一啲圖咧，同我哋詳細解釋呢個牙周病嘅喎，係咪？係。好，等我哋睇下先。嗱，呢個圖咧就係代表一個牙咧係健康嘅牙，一個健康嘅牙咧，佢個牙骨同埋牙肉個位咧係差唔多係依個位，咁就會實住咁可以去咬去利用。呢個就係我哋用檢查去睇個牙肉個袋係幾深，咁應該咧就係3個 millimeter 3個 mm 以內，咁你就可以保持乾淨。如果過咗一段時間咧，個菌有個機會藏喺裏邊咧，咁個身體嘅自然嘅抵抗力，想將個菌唔好俾佢繼續傳落去咧，就會變紅、變腫、變痛。有時候不過都係機會係開始嗰時唔係幾明顯嘅。咁樣情況咧就表示開始有一個反應。呢個反應呢段時間去整乾淨咧係最好嘅時間，因為一整乾淨咧佢個骨冇收縮咧就最好。跟住就可以咁樣保持。如果再繼續長期一段時間呢，個菌有個機會過一段時間藏喺度，就變成我哋叫做牙石喺嗰度，就會硬起嚟。咁樣觀眾去刷牙呢，就好難刷落嚟。咁呢個一定要專科或者牙醫幫你去挑乾淨。而且呢個菌長期喺度呢，你睇到比較呢個骨呢，就開始降落去啦。降落去咧就表示佢個骨就開始收縮。問題咧，我哋冇咩辦法將佢醫翻嚟或者種翻嚟，所以個骨一落咗去咧就好可惜，就翻唔到嚟。如果再繼續越嚟越嚴重咧，你睇個骨咧就開始直情半隻牙都冇啦。呢個情形咧就開始喐緊啦。咁呢個袋咧，我哋叫做 pocket 或者個袋咧就越嚟越深啦。
5、6、7、8個 mm， 咁樣呢個情形咧就一定要牙醫或者牙周病專科去幫你醫呢個，因為呢個病人咧就好難保持乾淨。呢個跟住之後，最後咧就話真係最嚴重嘅情況咧，直情好多牙石喺嗰度咧，長期好長嘅時間冇保養乾淨咧，而家個骨直情收縮晒，牙肉會紅，而且牙肉都會收縮。咁樣嘅情況咧，就牙就唔係幾夠力食嘢，而且如果觀眾去喐佢咧，會覺得喺嘴裏邊會喐咧，咁就表示呢個牙周病幾嚴重下噶啦。咁其實咧喺牙周病嘅初期啦，我哋有冇咩方法可以預防佢呢？最好嘅預防咧就係每6個月去見你嘅家庭醫生家庭嘅牙醫嗰度幫你好好檢查，佢哋會幫你喺嘴裏邊檢查，可能照 X 光片，跟住之後可以睇你嘅情形咁樣，佢就會解釋俾你，你今日嘅情形點樣，應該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咁其實咧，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都唔想到咗最後一刻發現呢個牙周病，咁就太遲啦。咁其實如果到咗牙周病嘅最後嗰幾個階段啦，我哋有冇咩方法去醫療佢呢？咁睇情形係點樣啦？如果係咁樣情況，多數有個好大個可能咧，我哋會介紹俾專科，就叫做牙周病嘅專科。咁牙周嘅病嘅專科有唔同嘅辦法去做。第一，佢會可能會落啲麻藥，咁觀眾舒服咗啦，佢會好將嗰啲牙石全部挑乾淨，呢個係其中一個辦法。第二個辦法，佢哋一定咧就會教啲觀眾點樣好好保持乾淨嘅牙，因為呢個都係好重要，2次3次每一日咁樣。跟住之後有呢個可能咧，佢哋都會介紹可能要做啲牙肉嘅手術，將個牙肉降低佢，跟住可以保持乾淨。所以呢啲都係可能會叫專科一齊幫牙周病專科。咁我聽你嘅解釋咧，係咪牙周病佢唔會淨係發生喺一隻牙或者2隻牙，有可能我哋好多隻牙都會同時發生牙周病咧？係啊，你呢個講得好啱，就係問題牙周病就係呢個嘅問題啦，唔會話1隻2隻，機會係好少咁樣嘅情況。如果牙周病一出問題咧，就係問題係成棚牙一齊落去，因為抵抗力身體一齊嚟，嗰啲菌會傷嗰啲骨，係一棚一棚嚟，上顎同埋下巴一齊咁樣落嚟。咁一落嚟咧，一出問題咧，可能成嘴牙都冇晒。問題就係依度。咁我相信其實好多觀眾朋友屋企都有細路仔啦。咁係咪大人同埋細路同時都好有可能有牙周病呢？多數機會係好少係小朋友會有嘅，係多數係大人，好似20、30歲以上嘅情況。咁我哋知道，如果真係你唔醫啦，機會有呢個機會就係你長期嚟講咧，大人會因為牙周病冇咗牙咁樣嘅情況，就會比較大啲，因為大人佢哋個牙齒係咪相對細路仔係成熟啲，所以佢哋先會有呢個牙周病。係成熟啲，而且時間長啲，係時間嘅問題，所以小朋友就機會少啲咁樣。咁其實咧，當我哋發現自己有牙周病嘅時候啦，我哋即刻去揾醫生，或者醫生會唔會俾到個建議係好啲嘅呢？咁第一個牙醫咧，會起碼知道，會同你解釋咩叫做牙周病，喺屋企教你點樣保持乾淨，咁樣個醫生可以幫你檢查今日嘅情形係點樣，跟住佢會揸住需唔需要去介紹俾其他嘅專科，就係牙周病專科，咁樣一齊嚟咧，就盡量目的就保持呢個牙周病唔好再俾佢降落去，咁呢個最重要呢個情況。咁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喺聽咗呢個林副教授為我哋講解牙周病嘅時候呢，就已經有咗更加多嘅認識啦。希望咧可以盡快預防呢個牙周病啦，係咪？咁好啦，非常多謝咧觀眾朋友今日收睇我哋嘅優質生活由自起。林副教授，我哋一齊同觀眾朋友講一個拜拜先啦，拜拜。因為你睇。